好，歡迎嚟到 Yana Style。我哋今日介紹啲咩呢？今日我喺玩具反場就買咗一款玩具啦。咁佢就啱啱漲特價，我自己好想買㗎，係關於雪櫃嘅，而家都幾興下嘅。哇！噔噔噔！哇！就係呢款玩具啦。咦？佢可以用鉸剪擦㗎喎。我攞把鉸剪先，等一陣啊。我哋終於拆到出嚟啦，咁就入邊有個雪櫃，然後有兩個波波啦。我哋拆咗雪櫃先，波波擺喺側邊先。倒出嚟啊！就一個藍色嘅雪櫃，我而家打開睇下啦。哦，入邊勁多嘢識着燈添啊 ！OK， 有個說明書睇，咁就係講做嗰個布甸嘅，然後同埋點樣轉燈啦。入邊呢度有個格格啦，睇下拆開啲嘢先。哦，第一個嘢飲啊，好可愛啊！個橙冰嘅，但唔知抽唔抽到冰啊陣間。同埋一個冰箱貼西瓜嘅，然後呢個應該都係啲配件，係啲配件嚟嘅都係。而家拆出嚟。OK， 拆咗一大堆配件出嚟，咁一陣間就組裝下先，等我拆細。然後喺度仲有一度應該就係整嗰個布甸啦。有啲整個醬啦，仲有個帽啦，然後應該啲包係嗰啲水果嚟嘅。拆出嚟住，驚整唔見，組裝咗雪櫃先。而家啲呢個背後嗰啲小嘅，嗰啲呢個得唔得？咪夾落去先。我哋俾手，收喺度。然後我就係有隻賣點咧。成個都好啦，都唔掉。哇！真好掂啊！哇！應該拆黐落嚟，應該就冇啦，好啊。你睇個燈啦，就開唔轉燈先。後邊呢度乜開到就得，都係得藍色喺度先。我而家開呢啦，咁就拆。嗰隻嚟嘅。哇！勁多嘢咁多，我好睇呢個雪糕，不如試下呢種先。有個咖啡色嘅麻花片嘅，一個應該係頂白頂嘅雲條，有啲糖食咗啲殼，然後燜落去。哦，水果盤，等我打。呢個攞咗去出嚟喎，係放嘅。嚟，打翻呢個，然後睇。哦，羊鴨，咩牌？汽水，我係睇呢幾間。打一對打幾多？好多冰糖。好冇人。啲糖，啲糖，嗰啲。我都想嚟幫我講下佢點樣。搞到我佢話，係咪啊？幾多個打到乜嘅？一分一秒零。個對。得嘅。攞啲飲。你話越講大，都係我哋。咁我哋而家離開我哋而家個布甸終於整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嚟睇下先。而家拆嚟睇下先，係 OK， 哇，好靚啊！而家我哋擺落隻碟度，擺上嚟。再套翻個罩，衞生問題啊，係咪好想食呢？大家超好味喎啦！然後我哋而家
下架就週年啦，倒數兩間。如果大家鍾意條片，就請訂閱我啦，上邊撳埋旁邊個小鐘，就可以一出新片就即刻睇到㗎啦，多謝大家。